中國係世界上河流最多嘅國家之一，單計流域面積喺1000平方公里以上嘅河流，即係相當於香港面積咁大，或者比香港面積更大嘅河流就有1500幾條，數目驚人。中國第一大河當然係長江，發源於青海省唐古拉山脈主峰郭拉丹東，流經四川、西藏、雲南、重慶、湖北、湖南、江西、安徽、江蘇同上海11個省、自治區同直轄市，全長大約係6300公里，長度係中國第一，亦係亞洲第一，喺世界排名第3，僅次於非洲尼羅河同南美洲嘅亞馬遜河。長江嘅流量每秒達到31000立方米，同樣係中國河流之最。目前全國有1/3嘅人口，即係4億6千萬人生活喺長江流域，比起美國同日本嘅人口總和仲多。中國第2大河流係發源於青海省巴顏克拉山嘅黃河，由青海至山東，流經9個省同自治區，全長大約5500公里。因為黃河流經黃土高原，令佢成為世界含沙量最高嘅大河，得到黃河之名。雖然黃河嘅長度喺中國排第2，亦係亞洲第2，但佢嘅流量就唔入全國10名。咁全國流量第2高嘅河流係邊一條？佢就係中國南方最大河流珠江。珠江主要有西江、北江同東江3大水系。作為幹流嘅西江，發源於雲南東部，經雲南、貴州、廣西同廣東注入南海；而北江同東江大部分都喺廣東境內，喺珠江三角洲同西江匯集。對香港人嚟講，最有感情應該係東江，因為香港有7到8成嘅用水都係嚟自呢一條珠江支流。值得一提嘅仲有流經青海、西藏同雲南嘅瀾滄江，雖然佢喺中國境內只係長2100幾公里，長度喺中國排第5，但瀾滄江出境中國之後，會改以湄公河嘅身份，繼續流經緬甸、老撾、泰國同柬埔寨等國家，最後喺越南出海，全長4800幾公里，係亞洲流經最多國家嘅河流，亦係亞洲第3長嘅河流。百川入海，川流不息，呢一啲河流唔單止孕育出中國文明，亦聯繫住中國同鄰近國家嘅一份情。